呢個打出嚟，我睇佢做乜，我呢個人我睇佢做乜，跟住之後我先決定下一步。佢鏟呢邊嘅你做咩啊 ？feel behind 咯，呢個會 help 啊，呢個會 help 啊。咁 feel behind 呢個空咗咯。OK， 好啦，如果佢鏟呢邊咧，呢個會 help 啊 ，drift 攞落去。可能如果呢個時一追擋埋 go screen， 呢個鏟得啦，係咪 ？OK， 好，然之後兩邊都冇啦。佢至少仲可以俾翻波你，等你去打嘛。OK， 但係唔係啊？你一見到我俾完波就好似唔關我事咁樣走落去。啊！我唔要咁樣做，你唔好俾完波之後就唔關你事。我唔係要個個人都係即係叫咩啊？即係無球射手或者成金粒三個無球射手連波都冇望嘅。OK， 我要見到係大家都會喺短傳嘅情況之下去打嘛。我哋打好多 motion 啊。今季我哋或者我哋呢個教會表，我哋要打嘅係 motion。咁大家都要見波，至少都打一兩下㗎。OK， 咁你麻煩大家主動啲、積極啲。當你所有人都展現到個威脅出嚟嘅時候，對手就唔知道邊個係重心，邊個係邊個係要守，邊個要重要。OK， 可能呢一度分兩球，一攞 drive， 一 help， 一攞又打得，呢個一追出嚟 drop goal 收又打得。OK， 冇嘅呢個會 go screen 再俾呢個係咪要追出嚟兩個得啦 ？OK， 但係如果喂你令到佢 no man's land 拉開，呢個我覺得好嘅，唔錯。但係有時候佢老實講。即係有邊一個話我覺得非常之極致嘅，唔見得啊，係咪啊？就話我又好，其他人都好，即係多。咁所以你永遠要有一個 option 俾個波喺度留住。OK， 陣間我要打嘅係4打3，防守守一個三角形，兩隻面一隻底，好唔 OK？ 得唔得？咁如果隻底追出去嘅話，你自動下一個補落去。好唔 OK？ 進攻嘅1、2、3、4，好唔 OK？ 得唔得？好，做翻我哋之前做過嘅嘢，就係呢度有一個人上 high post 我當，喂，俾咗之後，呢個要做咩？破爆呢個咧？下邊呢個咧？插中，明唔明白 ？OK， 冇機會嘅，轉，再轉，喂，轉咗之後做咩？OK， 去揾個機會。OK， 底線都用得，如果你覺得底線空晒啦，你就落去。OK， 你一落去嘅時候，下面應該 cut in 就會有空位。OK， 有冇問題？試下啦，嚟。4打3入波咗。
喂，4打4一樣，你都係咁樣企嘅啫。OK， 聽住依家我不限於你哋要企喺上面，你可以落去底線嘅。尤其是你落去底線嘅時候咧，你上 high post 上面更加得唔得 ？OK， 嗱呢度舉個例，俾咗啦 ，OK， 俾咗嚟邊啦 ，pop 啊，走啊嘛，呢度上去係咪好直接啊？呢個佢背脊望唔到你。OK， 你頭先嗰啲咁樣直線走埋去，即係嗌佢，你過嚟走我啦。OK。可以主動啲，落低少少 ，OK。然之後只要粒波上到去，呢兩個要主動尋 ，OK。好啦，自己傾啦，究竟邊個 mark 佢啊？隨便啦，可能呢一個 ，OK。咁呢個咪過去咯，係咪啊？呢度已經空咗啦，呢一度2打2，呢度空咗，呢一隊呢度又空咗 ，OK。如果呢一度呢一個人唔醒水嘅，走去追出面嘅，咁呢度已經鏟得啦，一鏟 help 呢度又有空咗 ，OK。頭先阿奶俾嗰球係靚仔嘅，嗰球射波係靚仔嘅。但係如果係4打4嘅狀況咧，應該就係飛嗰個。OK， 咁啊，依家係。有冇窿啊？而家有冇窿啊？係啊。有窿啊？有窿。有。你跑車先。OK， 依家4打4有冇問題？好啊。4打4。都不行啦。
可以 good good 搞掂啦，叻仔，你唔好 hesitate， 即係咩意思咧？攞到粒波啊，驚咗，呢下唔俾，呢下唔俾，嘥咗，咁就慢咗啦。OK， 你唔好 hesitate。但係相反，如果你太快，然之後做不斷咁樣做，你有冇發現頭先咧有好多人咧，佢從咗入個 high post 嘅，佢一見到轉咗邊，佢即刻 pop 咗出嚟，佢都根本連波都冇諗住攞。咁如果波都冇諗住攞，你防守者會唔會理佢咧？係咪啊？你會變到咧，佢好似入咗 high post， 但係個 high post 嘅威脅係假嘅。我哋就不斷變咗轉邊，再轉邊，但係我哋冇成功打落去咯。我哋第一個優先嘅目標係要俾 high post。如果 high post 冇機會啦，咁我哋就代表佢哋防守應該落去縮咗，令到我哋俾唔到入去。咁我哋再做轉邊，我哋就會打到。OK， 每一下可以望一望先嘅，尤其是轉咗邊嗰下，睇住防守者，假設舉個例啊，咁樣企啦。OK。俾咗呢個 support 係要 cut top up 啊，落去啊，再轉啊嘛。OK， 好多時一俾呢個已經自動走咗出嚟啦。可以望一望，望一拍，溝通啫嘛，都可以溝通。可能呢度望一拍，一俾到你已經可以主動咁做到嘢啦，係咪啊？呢個如果去 help 嘅話，自己睇下邊個走去 help 底線，呢邊走呢邊又得，走呢邊都得。O 唔 OK？咁啊，所以呢一度望一望先啊，甚至乎你哋可以溝通呢一個，見到冇機會 pop 啊，嗌出嚟，咁呢個咪入去咯。咁咪好主動，咁咪可以好直接，大家都有共識咯。但係如果唔係，大家一路喺度攆住跑，嘅話，咁其實冇意思。我哋望清楚嗰個機會，我再去做下一球；望清楚機會，再做下一球。嗱 ，OK， 陣間5打5，跟住之後15分先咯。half 個先啦，我哋打住 half 個先。OK， 咁啊，你哋5個人啊嘛。OK， 依家你哋就自己咁啦，5個人手，咁你要點樣去猜啦？OK， 咁啊有一個人會喺 high post 啦，仲有一個人應該會喺 low post 嘅。
得唔得？咁咧，尤其是咧，我哋每一次攞到粒波轉到邊又好，或者喺中間都冇所謂。我哋喺中間都冇所謂。每一次攞到波，跟波走，嘗試望一望 high post、low post 有冇機會？有機會嘅可以俾 high post 有冇機會？有機會都可以俾。最尾我先俾翻出嚟。OK， 俾翻出嚟都係一樣，望一望先啦。哦，冇機會啦，轉嘅時候好 pop out 入。OK， 呢個會跟波走啊嘛。尤其是呢一個攞波嘅時候，呢個面仲喺度啊嘛，一追出嚟一下，呢度可以俾噶啦。OK， 俾咗去 help 嘅，呢度有入面。OK， 然之後每一次 high post 攞波要做啲乜嘢？兩個 drift 落底，係沉落底，跟住之後 feel 有冇問題？我哋淨係做啲咁嘅嘢啫，明唔明白 ？OK， 嚟 go， 應該未有。
邊，跟住然之後黑色呢邊，O 唔 OK？自己打得啦，O 唔 OK？睇住2打2嚟嘅，啊，呢一度有一個人傳波，一個人傳波 ，OK？得唔得？一傳完之後，呢度就係2打2，呢度就係2打2，呢個你自己決定守呢個定係守呢個 ，O 唔 OK？守呢個定係守呢個。咁好啦，第一基本動作，你攞到波點樣轉身，做好個轉身。你一開始係一定係面向出邊㗎啦，你唔好同我偷雞面呢邊。OK，我要見到嘅係攞到波，你前轉身又得，或者你後轉身又得，做好 pocket 保護。究竟呢個位置你執唔執到入嚟？執唔到呢個追出嚟，你過唔過到佢？得唔得？我想你哋練習下喺 high post 嘅時候點足球，你可唔可以做到即刻做到目標？如果呢兩個一齊追過嚟，咁你可以彈啲俾入去咯。OK，可能呢兩個即係追嘅時候，你可能呢度射波咯，上籃咯，都冇問題嘅。咁啊一樣。防守係啊，有少少劣勢，咁你咪去溝通咯，有多啲 variable 啊，你唔好成日求就我用同一招手佢，同一招手佢嘅話，你一定插到嘅，OK？咁你咪開始可能試下呢一球係下面，可能上一球係下面呢個間，跟住呢一球呢個間，由呢個 start 翻去呢個追呢隻，冇所謂嘅，防守自己嘅球得唔得啊？喂，黑色嗰邊，白色呢邊，嚟哥，睇住我兩個防守啊！大防到呢邊咯，呢個唔到呢邊。哦。
喂，擔住場，擔住場，咁擔上先，咁擔上先，你傾。